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咁好多人都中意玩 TT02啊。我之前都從大家講過 TT02。咁亦都有好多人想挑戰 TT02，究竟可以用到幾快嘅摩打咧嚇？好多時候淨係玩嗰隻白皮豬，咁但係再快啲嘅摩打咧，又驚整彎架車。的確係會有呢個可能嘅。咁我就打算改一架捱得住13.5 turn，仲要咧落得水嘅 TT02。咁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呢啲車啦嚇。究竟點樣令到架車可以咁輕咧？嗱，首先個殼一定唔可以揀真係雙星嘅殼啦，雙星嘅殼都100幾 gram 嘅。咁呢個殼咧好似得60幾 gram 嘅啫。首先呢個第一步啦嚇。咁第二步咧就係一定要用短薄電啦，呢啲短薄電咧係輕好多。咁但係如果你擠嚿短薄電喺呢一邊，而呢邊唔夠重嘅話咧，咁亦都會令到架車左右唔 balance， 左右唔夠 balance， 你又擲翻重咧就冇意義啦。咁所以咧一定係揀細 servo。咁我仲有好多嘢簡單咗嘅，例如咧個接收就要搬過嚟啦，電變係要細啦。咁就呢個摩打咧係13.5 turn 嘅，又係輕 out 嚟嘅。呢個摩打其實本身都輕過其他摩打，咁呢個就會輕啲啦。而最重要咧就係個車架咧係要偷輕嘅。咁你見到我轉咗好多個窿，咁我都唔知呢啲窿咧減咗幾多磅啊。總言之個總數咧就係頭先大家見到嘅嗰個重量啦嚇。仲改咗啲乜咧嚇？仲改咗呢啲臂嘅，呢啲臂咧。其實唔係輕咗嘅，咁但係就焗住要用翻啲好啲嘅硬啲嘅臂啦。呢個應該係420，即係佢架比賽車用嘅嗰啲臂嚟。咁個尾都係。咁油壓咧就唔可以用佢原本嗰啲啦，因為我覺得佢有原本嗰啲咧都係好高嘅。咁我係諗住呢架車係諗住快嘅。如果個油壓高啲嘅話，咁車身都好高。呢個就係一個改咗油壓板。跟住咧就改咗 X-Ray XLP 嗰隻油壓嘅，即係23嗰隻油壓，24嗰隻就唔係啦。sorry， 係啦，23嗰隻油壓嚟嘅。咁當然要睇下啲幾何啦，幾何有啲特別嘅。佢原本嚟咧孖星車咧，呢兩個位咧係相當之矮嘅。咁如果你較矮到架車係行5點幾 mm 車高嘅話咧，咁嗰個依兩個臂咧就會太斜啦，即係由呢度太低，出面太高，咁所以咧呢度咧係盡量升高啲。為咗升高呢度咧係好多手作嘢，例如咧就係呢度嗰兩個窿就要再改高啲啦嚇。咁呢個改高啲嗰個咧係一啲 DIY 嘅嘢嚟嘅。咁詳情咧就唔同大家講字啦嚇，除非真係大家真係好想知啦嚇。車頭都係。又係要改翻高依兩個位，跟住咧呢兩個位亦都改高咗，先至可以令到呢個喐動位咧唔好太過貼近地面嘅。咁但係其實而家佢都好貼近地面。我一擠低架車嘅話咧，如果去到5點幾車高嘅話咧，其實呢兩個臂都係向上咬㗎啦。即係你而家見到你都望到啦嚇，佢就會反轉咗車嚟向下咬嘅。咁要咁做咧，係令到架車好咬地。但係如果太過咬地嘅話咧，令到架車都唔會快咗。咁呢個要做攞一個均衡。咁咧，我頭先講到嗰個下臂咧係嗰幾何係唔同咗嘅。咁咧我就冇辦法令到嗰個轉向咧個幾何咧就接近翻個上下遙控。於是乎咧係要改呢個座嘅，呢個啤領座嘅。如果你跟翻原本咁設計咧，嗰個啤領座即係轉向呢個座咧，呢嚿嘢咧就喺下面整嘅。咁我冇辦法可以咧，呢條拉桿咧同呢啲上下搖臂嘅幾何咧係合作。咁而家咁咧就得啦嚇。你會發現撳上去咧都會無端端令到你有突然間多咗轉向或者少咗轉向。咁好多人都唔記得改呢度嘅，好多人咧用咩辦法改咧？就係喺呢度攝高好多，喺呢度攝高好多個唔好處咧，就係因為佢係膠㗎嘛。咁如果攝高好多嘅話咧，佢會咬㗎啦，佢唔會硬淨啊。咁呢個係唯一一個辦法，令到又硬淨又可以幾何正確。咁如果你真係想改到咁嘅話咧，
咁你都要參考呢一樣嘢，睇下點樣解決咗呢個辦法。當然解決辦法當然唔止一個，咁你自己諗一諗啦，呢個係咪最好嘅方法？咁TT02咧都有好多嘅轉向 option parts 嘅額外嘅呢啲轉向座咧，俾你選擇唔同嘅。咁呢個咧，我認為係最適合嘅，因為呢個容許一條好長嘅轉彎推桿。咁另一隻咧就係好短嘅轉彎推桿咧，似乎就唔係好好啦。一路上一路佢見到轉彎，冇理由個車轆一路上嘅話，一路有啲轉右轉左嘅動作㗎。咁呢個最長嘅就最接近啲快車。最尾我揀咗呢一隻。咁咧你睇下個 linkage， 即係個 servo 同佢嘅接駁咧，都係比較 tailor-made 嘅。有啲嘢要自己修改過嘅，咁先至覺得又唔會 high 啦，又希望做到嗰個好嘅幾何啦，亦都唔會一路行嘅時候一路喐左喐右，咁唔方好啦。為咗同競賽車有得鬥咧嚇，呢個咁嘅頂住車殼嘅物件咧，就來自 Express 嘅。咁我都覺得佢幾好嘅，可以咧升高降低，亦都係呢度圓滑滑，唔會整花個殼，同埋佢可以咧保持喺個轆嘅上面嘅。咁如果萬一我覺得佢唔夠高，仲可以喺呢度加螺絲嘅。咁我覺得呢個設計咧，即係當然你要黐上去啊，又要再有嘢綁實啦，用呢個尼龍線綁住啦。咁但係嗰個作用咧就應該可以同其他嗰啲競賽車係接近。為咗令到呢架車低重心咧，除咗嗰個油壓係用短身油壓啦，呢塊撐住油壓嘅油壓板盡可能矮啦。之外咧兩把風扇咧，散熱風扇咧就係放喺車底。跟住咧我就用一個導管嘅形式啦，一啲咁嘅導管嘅形式咧，令到啲風咧係吹向個摩打嘅。咁個散熱效果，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後來玩水車係更加唔使擔心啦。但係就架車就可以低重心。咁呢個 servo 咧，亦都係褪前咗嘅。大家見到咧，我係盡可能令到佢向前擠，咁用另一啲辦法去上實佢嘅。咁點樣擠一嚿電咧？我都有諗過點樣去令到佢矮啲嘅。唔單止咧，我喺呢度偷輕啦，仲要咧磨薄咗嗰啲骨位咧，整走咗。咁我個電咧就係好簡單地擠喺呢度，緊實佢，跟住插線咧就唔會甩嘅啦。呢兩條線只可以去咁嘅長度，譬如我插住咧，嚿電就唔會喺行走之中甩。最簡單嘅辦法扣住嚿電。咁而呢嚿電咧，亦都係比較低重心。你見到佢斜斜地咧向中間，跟翻嗰個車兜嘅形狀。但另外呢個角度咧，亦都見到我個摩打咧係盡量整低咗嘅，咁唔可以用翻原本啲窿位，要重新轉過磨過另一啲窿位出嚟咧，令到佢好貼住嗰笪地下。佢個掂住個膠嘅位置咧，我亦都整完咗。於是乎呢個摩打真係陷入去呢個底兜嗰度，我直情喺呢度摸到。如果打橫掃嘅話，摸到呢隻摩打，咁亦都可以令到佢低重心啲。因為呢個係令到 TT02嘅摩打原本 TT02嘅摩打咧就係高咗重心嘅，咁令到呢架車從來都冇其他車咁矮嘅原因之一嚟嘅。車尾個尾碼咧原本咧係一個膠嘅尾碼，咁亦都令到架車身高咗，因為佢硬高咗。呢個咧係一個 YL， 即係 Year Racing 出嘅，俾 TT02用嘅。咁我發現啱好可以擠喺呢度。佢亦都咧高身過個車底少少，用咗佢之後咧，佢係唔會冇咁容易揩地不特止啦，仲令到咧呢度嗰個距離地面嗰啲位咧係好咗啊，唔會咁容易揩地嘅。同樣車頭呢個泵把咧，我都磨斜咗，亦都令到佢啱啱好可以斜斜地咁圓圓地咁同呢個車底咁上下，成為一個
好好嘅弧形。咁嘅話咧，我就最矮嘅車身嘅最矮嘅位置咧，就應該係呢啲位啦。如果唔係嘅話咧，頭尾都高嘅話咧，我就唔可能較低架車。咁而家我做咗頭尾咁嘅動作之後咧，車底最矮嘅位就係呢啲骨位。咁我真係會較到5點幾 mm 嘅。咁所以就會比其他嘅 TT02矮低重心好多。呢兩把風扇亦都係最矮嘅位置啦，我亦都因為偷咗個窿，令到佢可以透氣嘅。當然有唔好處啦，唔好處就有機會有沙石走上嚟啦。如果壞咗嘅話，我要再整過啦。另一個矮車身嘅原因咧，都係嗰啲roll bar 我都要匿埋喺呢啲位嘅，係好矮嘅。咁嗰個 roll bar 嘅支撐位咧，就係擠咗個泵把裏面，係有 bearing 嘅，但係盡可能收埋喺呢嚿海綿裏面。咁而家睇唔到啦。車尾嘅 roll bar 咧就都係矮身啦。嗰兩粒 bearing 咧就個位置咧就要黏喺呢啲位置啦嚇。咁黏實佢都得㗎。其實因為roll bar 就唔係真係好大力嘅嘢嚟嘅，唔會咁容易整甩。咁為求令到架車又輕又低重心咧，其實螺絲都緊要嘅，因為夾埋T02嘅螺絲都好多。咁有啲螺絲咧，我就會選擇用鋁嘅。咁嗰啲7075鋁嘅螺絲咧，某啲位咧都應該係好夠用嘅。咁有啲麻煩啲嘅位，可能我就會用翻啲鈦螺絲啦。咁但係就唔會保持任何嘅鋼啊、或者鐵嘅螺絲啊，嗰啲真係會好重。咁由於呢架車本來就係一個 SRX 改嚟嘅，咁好多嘢咧已經係輕㗎啦。例如咧有啲波頭咧，佢用鋁嘅藍色鋁嘅波頭咧，嗰啲係可以保留嘅，因為嗰啲就會輕。咁但係你記住裡面嗰條螺絲咧就唔可以太短嘅，如果唔係佢亦都有機會斷㗎。咁所以咧鋁嘅嘢唔可以盡信啦。如果你啲芯你個螺絲通過多啲嘅位咧，咁嗰粒鋁就安全啲啦。咁呢度嗰啲波頭咧好多都係鋁啊，就唔係，亦都有啲係鈦嘅，咁就架車又會再輕啲啦。嗱，我講下我點樣防水啦嚇。我陣間會有啲相片咧係俾你睇到嗰個製作過程嘅。咁但係由於好耐之前嘅整㗎啦，咁所以我冇辦法係俾翻片你睇。而家我只可以用口講部分嘅嘢俾你知，即係例如呢個摩打咧，我就咁用膠，即係用嗰啲電線膠布咧就綁住咗。但係電子部分咧，我係有噴一隻膠幫佢防水。嗱，咁呢隻噴裝嘅膠咧，即係噴霧式嘅膠咧，就係一個 friend 佢又係玩水車，好耐之前玩水車叫我淘寶買類似嘅嘢，咁的確係好犀利嘅。噴咗之後一陣間咧，我就成咗一陣好靚嘅，但係膠嘅面嘅。咁我通常噴幾陣咪安全啦。噴啲乜嘢嘢咧？除咗頭先話講嗰個摩打裡面嘅電子部分啦，風扇裡面嘅電子部分啦，成個電子變速裡面拆開嚟噴啦，嗰個接收啦拆開嚟噴啦。即係雖然佢話係防水咁，但係你唔好相信任何嗰個原本嗰樣電子係話防水，因為偶然都會有少少水印嘅。我又唔覺得咁樣係呢個面險可以冒。咁所以咧我都拆出嚟噴咗先，之後再整翻埋啲嘢嘅。咁開關掣係一個問題啦。咁於是乎咧開關掣我就咁做，令到佢防水啦。你知道有呢個牌子嘅電子變速咧係可以另外插個開關掣，咁你包住佢就可以防水啦。咁其實我呢個接收都完全防水啦，不過我仲驚咧嗰啲接駁位係有機會入水咁，所以呢度都仲用泥膠嗰啲 Blu-Tack 咧就防埋水，防多一次啦。Servo 拆開佢電子部分，亦都係噴咗頭先呢隻咁嘅嘢，就令到佢防水啦。面頭亦都噴咗啦。仲有咩係要防水咧？就係啲 bearing 啦。咁應該有相咧俾你見到，我哋嗰啲係完全搪瓷嘅 bearing。咁如果你發現有搪瓷 bearing賣，但係裡面淨係得嗰粒珠仔係搪瓷咧，咁唔得，係要個成粒 bearing 包住珠仔嗰個架咧都係搪瓷做嘅。咁嗰啲就可以或者膠做嘅，咁就可以完全防水。而家我所有 bearing 都防水，玩咗2次
喺水裡面冇搞過。嗱，一聽都知道咧係仲暢順嘅。呢啲啤令咧特別暢順嘅，唔知點解。但係咧個唔好處咧就係佢有機會快啲蝕嘅，因為佢唔係鋼做咧，可能咧走行得多咧，會容易蝕啲，好快柴。咁啊，最好就落住雨玩。如果唔落雨玩嘅話，你最好就加翻啲好稀嘅油落去，咁啊保持佢裡面咧係有啲嘢令到係做潤滑用。咁呢幅圖咧，你就會見到我將個接收拆開咗，並且咧我用一啲 Blu-Tack 咧就遮住佢嗰啲插頭位，費事咧一間噴嗰啲防水膠咧係噴到佢哋。咁其餘我就當然用咗膠冚住啦，多過噴多過一浸。個 servo 咧我就拆咗個電腦板出嚟，亦都噴多過一浸嘅嗰啲防水膠。個電變咧，除咗要噴嗰啲防水膠之外咧，仲要搽一啲黑色嘅防水膠，因為佢中間咧好難噴到嘅，兩塊電腦板中間係要搽啲黑色嘅防水膠咧，喺攝入去裡面搽，咁啊好安全。以下落嚟咧，你就見到我點樣換嗰啲陶瓷啤令啊！呢個咧係嗰個前面嗰個直軸嚟，咁嗰啲陶瓷啤令你都見到啦，佢完全冇金屬部分。轉向水撥嗰兩粒啤令咧係比較難攞出嚟，因為佢都好實。我係要用一個狗骨杯，跟住咧就擠一條偏仔落去，跟住插入去中間，將條偏仔就跌翻出嚟啦，即係佢有喺女啤令同啤令中間嗰度嗰條罅嗰度走出嚟。然後咧我就用另一個狗骨杯咧，就咁樣推其中一粒啤令出嚟。咁而家咧嗰條偏咧就喺正啤令同啤令中間打橫開少少，拱到其中一粒啤令。咁呢幅圖咧就見到嗰條偏究竟係幾長啦，同埋我將會換上去嘅咧，應該呢啲係5/8嘅全陶瓷啤令係換好之後就係咁嘅樣啦。換13.5 turn 尾蓋嗰粒啤令咧，的確係有啲困難嘅，我就要製造一粒勾形嘅螺絲啊！而家圖片咧左面嗰粒。跟住咧就仲揾一啲以前孖星嘅呢啲部件啦，夾埋一啲工具，然後咧我就咁擠落去嗰個摩打尾蓋嗰度，並且用一條電線咧令到嗰粒螺絲咧逼向另一邊，啱啱勾住嗰粒啤令。然後我就用嗰粒個螺絲咧將嗰粒黑色嘅螺絲咧拉出嚟。由於嗰粒螺絲咧係勾住嗰粒啤令。咁拉嗰粒螺絲即係拉咗粒舊嘅啤令出嚟，咁你見到咧中間仲有一個氹，嗰個氹咧就原本裝啤令。咁呢幅圖咧就見到咧換咗粒陶瓷啤令落去嘅形狀係點啊？你都見到嗰粒陶瓷啤令咧係冇金屬部分，咁冇金屬部分咧即係唔會生鏽啦。咁為咗幫嗰兩打冷卻風扇活啤令咧，我就當然我唔知道裡面構造點啦。我就搣咗張貼紙先啦，睇下佢發現裏邊係點啦。然後佢裡面咧係有一條軸，咁嗰條軸咧就鑲住兩粒啤令，並且咧係有一個膠圈咧，當係冚住相食嗰兩粒啤令。咁知道佢點樣構造咧，就唔搞啦嚇。當然就拆咗兩粒啤令啦，但係佢嗰個膠圈咧喺拆嘅時候係會整爛，所以咧係要用一個 E-Kip 去代替翻。咁嗰把風扇咧，亦都有佢自己嘅電子部分。個電子部分咧，亦都有好多地方係唔外露，咁所以需要用啲黑膠咧去搽入去咧去防水。咁呢幅圖你見到咧，我已經換咗嗰啲陶瓷啤令啦。咁砌翻埋之後咧，我仲要用一個 E-Kip 咧去令到嗰啲啤令唔會再甩翻。我頭先講過啦，我諗嗰個摩打咧係會坐低啲，盡量貼近個車底啊。呢幅圖咧就見到咧，我唔係用180度兩粒螺絲嘅，我係用側地兩粒螺絲咧，令到個摩打向下走位。咁當然嗰個藍色嗰個摩打套咧，嗰個摩打座咧係需要有啲改裝。個摩打矮咗咧，嗰個底盤咧亦都要偷翻個位，偷翻個槽出嚟咧，等佢個摩打有個位係有空隙嘅。
咁你就會見到咧，我而家呢度咧個摩打底嗰度咧係溝咗少少膠嘅槽出嚟，當然啦會影響少少嗰個車架嘅表現，但係你又見到嗰個摩打咧係可以坐得好低。咁呢個係另一個角度望嗰個摩打咧，你就會見到咧，由於我摩打坐低咗咧，我可以用一個好大嘅摩打線咧，都唔需要再改裝上嗰個摩打冚。咁千祈唔好忘記咧，由於呢個摩打力比較大力啦，同埋天啲龍魚咧，頭尾嗰個減速咧係唔多，所以咧其實你係需要用嗰個大啲嘅摩打線，細啲嘅一個大電池。咁咧比較棘手咧就係佢個牙叉啦。呢個唔係為咗防水，係為咗個牙叉咧唔好漏油。如果你用呢個渣嘅摩打或者個白皮絲咧，係唔會有呢啲問題。但係而家我就算買到最好嘅牙叉，譬如係Air Racing 或者自己花式原裝，同埋嗰啲 modify 嘅牙叉咧，花式嘅摩打牙叉咧，佢都會因為個摩打勁咗咧而漏油嘅。咁咧呢一幅圖咧，你就見到原本嗰個牙叉嘅形狀，我就要將嗰8條向外嗰8條柱仔咧飛走嘅，咁先至可以補強，令到呢一個部分咧，即係呢個牙嘅部分咧，係唔會因為個摩打轉動太厲害咧，而擘開個牙叉跟住漏油。咁我嘅辦法咧係打算加塊碳板咧去令到佢更加硬淨嘅。咁但係加碳板之前咧，就係要頭先清走頭先嗰8條膠柱。我係用一啲砂紙連喺塊亞加力膠片上面，跟住咧用一個打磨機轉動嗰個牙叉嘅大頸子啦，咁咧就偷咗呢個位出嚟，圖中嘅右手面偷咗呢個位出嚟。咁偷咗一個咁嘅位出嚟咧，我就可以加塊0.8度嘅碳板落去，會更加堅硬。咁呢塊0.8板咧係0.8嘅碳板咧係磨到翻嚟。咁我一個針規咧就可以畫個好啲嘅形狀嘅。咁呢塊碳板除咗係要個形狀好吻合嗰個牙叉大片之外咧，仲要嗰4個窿咧，同嗰個原本嗰4個窿咧係要吻合先至。咁所以咧，我要轉呢4個細啲嘅窿先，跟住先至慢慢令到嗰四個窿咧，同原本嗰個膠牙嗰4個窿咧係同樣大細同埋位置。咁我亦都要不停咧要用原本嗰4粒螺絲咧去檢查下究竟嗰4個窿咧係咪真係垂直。接住落嚟咧，我就用一個打磨機咧去令到嗰4個螺絲窿咧係有溝得生一個打斜嘅位，俾翻嗰4粒零扣螺絲。咁重複啦，呢塊碳板咧係可以令到我嗰個大頸子咧唔會因為個摩打太大力扭攣，跟住擘到開嚟漏油嘅。咁呢幅咧係完成咗之後咧，應該係咁嘅樣。當然要用啲 A 膠咧去黐實。嗱，而家睇下咧，玩咗兩次落雨，呢架車從來未打開過，睇下個牙叉嗱乾嘅，即係話咧一路以嚟都冇流過油。嗰啲外面嗰啲嘢咧係潤滑油嚟嘅，但係你見到咧，如果佢漏油嘅話咧，佢應該呢個位置咧就會濕晒。呢個好彩啦。咁再拎咗出嚟咧，我睇到咧，裡面都唔會成氹油，即係話咧係冇漏過牙叉油乜滯。就算係都係唔會好似以前咁咧成氹油。咁以下嘅呢段片咧就係揾咗一位朋友，佢叫阿俊幫我影嘅。佢拍攝嘅技術都好好喎，好多謝佢。
Sorry，thank you。咁咧排除萬難之後咧，我都認為依架車咧係可以繼續走行嘅。咁並且我覺得冇乜嘢係冇可能，不嬲都係呢一句咧係我嘅座右銘嚟嘅。咁所以大家都如果玩緊，仲係買緊雙星車嘅，仲覺得雙星車係可以玩得好快嘅，我話俾你聽係可以玩得好快，千祈唔好失去信心。再見各位。